爸爸，我知道你每日好夜放工翻到嚟都已经好攰，但系都会坚持同我温习数学同埋陪我练小提琴。喺我失意唔开心嘅时候，你都系我最强嘅后盾，会喺我身边安慰我同埋鼓励我。每当学校放长假期嘅时候，你都会预先安排好活动俾我哋一齐放松一下。爸爸，我知道你每日翻工都好辛苦，仲要照顾我哋成个家庭，所以你好好保重下自己啊！父亲节快到啦，所以我哋想同你讲声，爸爸 ，I love you。爸爸，我知道你最中意踢足球，不过为咗迎接我嘅喜好。你花了大量的时间和心机去了解篮球，多谢你一直陪伴着我打篮球和看比赛，令到我的技术得以提升。我觉得你真是一个好叻嘅人啊！我希望大个咗之后都可以好似你一样咁叻。仲有，多谢你一直咁锡我同埋妈咪。妈咪，我哋而家一齐同爸爸讲句嘢啦！父亲节快乐！之余啊，觉唔觉得爸爸最近有啲唔同啊？有啊，佢形象唔同咗，同埋佢瘦咗好多。点解呢？因为佢年纪大咗，想注意自己身体多啲，同埋为咗我同细佬嘅成长。系啊，最近佢好努力学习一啲好健康嘅饮食知识，就系为咗我哋一家人都可以健康咯。诶，咁你平时中意同爸爸做咩噶？我最中意同佢踩单车、游水，同埋佢煮嘢食俾我食。系嘅，因为咧妈妈唔想煮俾你食啊。咁有咩同爸爸讲啊？多谢你一直陪住我同细佬成长，同埋花好多时间喺我哋度。父亲节快乐，祝你身体健康。系啊，女啊，爸爸翻工好攰，好辛苦噶。帮我揼骨啊！好啊，多谢晒女。系喎，好舒服喎、啊。咦，系啦，女啊，有冇俾心机做功课读书啊？咁就乖啦，嘉怡。爸爸父亲节呀，爸爸好鍾意呀，多谢晒阿女。大家好，我是二 B 班嘅周雪兰。父亲节就快到啦，我多谢爸爸成日都会照顾我，同我一起玩，同埋带我去旅行。仲有佢会教我做功课，同埋读故事俾我听。最后我同细佬想讲一声 ，I love you。父亲节快乐，拜拜！祝你身体健康，拜拜！再见。功课，三个，我最中意写。我仲记得喺我做紧功课嗰阵时，爸爸赐俾我。我仲记得我爸爸有个好搞笑嘅事情。有一次咧，我同爸爸一齐冲凉，之后咧，我发觉。爸爸，你帮我拿衫啦！爸爸传咗件衫俾我，我就话呢件衫唔系哥哥嘅咩？哥哥就话喺隔篱厕所就话啦，呢件衫系妹嘅。我爸爸就话啦，吓唔系你嘅咩？今日就睇下个阅历啦。现在喺老机心谂好啊，不如我写一张卡俾佢啦。写完搞掂，祝各位父亲节快乐！多谢，爸爸 ，I love you。思思就嚟父亲节啦，你有咩表示啊？如果送花又好奇怪，因为应该母亲节送噶嘛。俾我谂下先。啊，我知道啦，不如我哋送俾爸爸最中意食嘅嘢食六张意粉。爸爸一直以嚟都好辛苦咁工作，工作完都带我哋，仲带我哋周围去玩。爸爸，好多谢一直都照顾我哋，同埋爱锡我哋。我祝你身体健康，父亲节快乐！爸爸，希望你做多啲运动，早啲瞓，令到身体健康。
冇咁辛苦。爸爸，祝你父亲节快乐 ！Happy Father's Day！ 多谢爸爸，祝你父亲节快乐，多谢你同我哋一齐温暖，同埋耐心地教导我哋，同埋买啲好嘢食俾我哋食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啲班嘅梁玲彤。6月16日就是父亲节，我想透过影片多谢爸爸一直以来的照顾。平日放咗工又要同我对功课，又要同我安排温习，又要同我玩，仲要做埋家务先可以休息。到星期六日又要同我玩，其实都真系几忙噶，但系佢都好少埋怨。我想趁住呢个父亲节同爸爸讲，我爱你，你要注意身体，多啲休息。咁我哋以后就可以一齐学习，同埋一齐玩啦。爸爸，父亲节快乐！大家好，我系481号李希怡，俗语有话：养儿100岁，长忧99。的而且确，爸爸妈妈养大我哋，照顾我哋生活上各式各样嘅细节，仲有翻学、读书、考试，甚至培养我哋嘅兴趣。咁我哋就一齐趁住星期日就系父亲节啦。咁我哋一齐同爸爸度过父亲节，一齐祝爸爸父亲节快乐，身体健康。咁当然啦，我哋都要依然咁爱我哋嘅妈妈。Daddy, Mommy, I love you. Daddy, 多谢你每日响闹钟嗰时就会准备带我翻学，多谢你每日准时出发，多谢你每日都孭住重重嘅书包去行2000几步，去带我翻学，多谢。如果我扭亲只脚嗰时，你会抱我，孭住我嘅书包去行学校嘅长长楼梯。我希望你可以一直带我翻学，去到中学都要啊，因为我好中意你，陪我喺我身边，照顾我同埋爱我。爸爸，你是我的 best ever， 祝你父亲节快乐。爸爸，点解怪啦？我知道你每日的工作都很忙碌，因为你要在户外工作，阳光猛烈的时候会很辛苦，晒伤皮肤。我还记得我2岁的时候，我帮你擦芦荟，你系咁话我好乖。爸爸，你系一个超人爸爸，无论煮餸、修理电器、同我玩游戏，都系最叻。我一定会努力读书，唔会令你失望噶。爸爸 ，I love you， 父亲节快乐。多谢乖女。大家好，我是4月班的4号王安庆，祝各位同学的父亲生活愉快，身体健康，父亲节快乐。爸爸，多谢你啊。多谢你乜嘢啊？多谢你咧，成日又带我出街啦，又带我去玩游戏，跟住咧又成日都请我食嘢喎，真系好多谢你啊。哦，好小事啫。多谢你呀、哎呀，我成面都是口水啦。Happy Father's Day 呀、如果你每一日都看你的面子的话，你日日都是 Father's Day 啦。Daddy， 我画个秘密给你知啦，是你全世界最好的 Daddy 呀、多谢你成日照顾我、教导我，祝你父亲节快乐 ！I love you。父亲节。
到黑，一直工作，一定好辛苦啫。你要注意身体，我祝你父亲节快乐。爸爸，多谢你赚钱俾我哋有一个温暖嘅家庭啊！我哋一定会好好学习噶。爸爸，我哋爱你啊！大家好，我个名叫做叶永森，今日我想介绍我爸爸。我爸爸好鍾意生眼仔，佢好鍾意同我玩添，我好鍾意同佢玩花绳，我好鍾意同佢一起踩单车，我好鍾意同佢一起捉围棋，或者我鍾意同爸爸食有啲好好食嘅嘢。我希望我爸爸可以减下肥，可以健康啲，同佢一起做运动，或者同佢踩单车添。考完试，我仲谂住同佢一起拉小提琴，可以温习下，咁小提琴嘅准备会大啲。我祝我爸爸父亲节快乐，多谢大家。爸爸，我爱你，我送朵花花俾你。虽然你成日整蛊我，但系我都一样咁爱你。I love you。